今集帶大家去咗南頭古城度睇睇啊！呢一間係我上次食過嘅 Chikawa 下午茶，仲有 Little Mermaid 嘅雪糕。我嗌咗杯嘢飲喺度 chill 下先。呢間糕點我好中意食噶，仲去咗睇衙門啊！我哋以前呢個縣叫新安縣。傍晚我去咗附近嘅萬象天地嗰度行下。最近因為臨近新年啊，所以好多鋪頭咧都整咗呢個新年嘅 pop up。夜晚黑同我媽咪慶祝食生日飯。呢間餐廳呢係食杭州菜為主㗎，仲有生日佈置添。哇！我勁耐冇食過東坡肉啦，餸飯真係一流啊！仲有呢一碗純菜獅子頭湯啊，我心心念念咗佢好耐啦，因為啲純菜呢係用啫喱包住㗎，好食㗎。仲有紅當當松子桂魚，好意頭啊！如果你都中意飲飲食食周圍去打卡嘅，歡迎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有時間俾埋個 like 同 comment 我啊！如果撳埋個鐘仔就最好啦。大家早晨啊！今次我同屋企人會喺深圳灣口岸嗰度過關啊，跟住即刻上咗滴滴嘅6人車，直接嚟到南頭古城。南頭古城呢仲有地鐵站嘅，就係直接呢個名啦。沿住呢一條路行入去呢，就好似進入咗呢個古城嘅異世界咁啊！噔噔，就係呢度啦。入邊有好多文創嘅產品同埋小店。咁啱呢日天氣都幾好啊，藍天白雲。經過呢一間啊，係賣啲印章啦、茶杯啦，做手信㗎。行前少少，第二間鋪頭呢，見翻上次嗰啲 Hello Kitty 文創啊，仲有眼鏡盒啦、AirPod 盒啦、襪啦。啲年青人嘅頸鏈，仲有圍巾。蚊仔話肚餓啊，買咗個黑松露寶俾佢外賣攞走。另外呢杯嘢飲就係柚子青芒茉莉嘅康普茶，係有氣嘅茶嚟嘅。咁我坐低飲下啦，酸酸甜甜咁樣又幾好飲喎。呢個時候我阿媽都話肚餓啦，就入咗呢間叫做潮巷嘅潮州麵。咁啊，食啲麵啊，今晚再食飯。有炸物、有湯、有炒粉麵，款式都幾豐富。呢個時候，敏仔已經食緊佢個黑松露寶啦，見到火腿都幾足料啊，同埋佢話好食嘅。哇！見到入邊有好多黑松露醬啦。我哋嗌嘅嘢食都到咗啦，呢一個係龜苓膏啦，跟住有馬膠魚丸嘅湯，仲有呢個新鮮腐竹，同埋出邊北嘅沙爹醬。左邊係芋泥春卷。右邊就係蝦棗，點呢個蜜糖嘅。我自己就嗌咗鹹菜豬肚湯啊，好足料同埋好夠味嘅。你睇下啲豬肚幾多？我妹就嗌咗枸杞葉煲豬肉片，仲有沙爹牛肉炒粿條，加咗錢要咗蠔仔，味道都幾好食噶。食完喺對面就有間鄧家全民糕點啊，我哋買過幾次噶啦，真係好好食噶。我推介嘅就係有鬆糕同埋番薯板啊，超煙韌啊！價錢就喺呢度啦，大約5蚊一件。我自己買咗番薯板。行前少少見到有新安縣嘅衙門啊，我對上一次都有入去嘅，所以今次就冇入去啦。俾你睇翻上一次嘅影片。行前少少就見到有祠堂啊，我哋上一次呢冇入去㗎，所以好奇心嘅驅使下，我哋入咗去快速睇睇。見到最入邊呢喺度修葺緊啊，所以就冇得行入去嘅。最後呢，就喺埲牆嗰度睇咗啲 information。布蘭兔嘅植物莊園啊，佢入邊係賣一啲飾物啦，同埋果茶嘅。而呢間就主要售賣一啲年青人嘅飾品，店鋪都好大間啊！哇！因為係星期日晏晝4、5點嗰啲時間啊，條街係勁多人啊 ！Oh my god！
行過吳居啊，呢一間係上次我食 Chiikawa 下午茶嘅地方。不過呢，佢啲意粉我自己就覺得麻麻地啦。不過下午茶食個甜品，飲杯咖啡係唔錯嘅，同埋環境都好啱打卡。呢個就係我上次影嘅相啦。咖啡係可以自定圖案㗎，而且甜品都唔錯。我妹話想食呢一間嘅雪糕啊，叫做 Conacon。哇，佢嗰啲雪糕呢，好打卡啊，好靚啊，仲有新年限定添啊！店員呢都好熱情，俾我哋試嗰啲雪糕㗎。敏仔呢就試咗個藍莓味，呢個係小魚仙嘅雪糕啊！我妹揀咗開心果同埋牛奶味，味道都唔錯㗎。鏡頭一轉，我哋去咗南山區嘅萬象天地，車程呢距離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而家臨近新年啦，多咗好多新年嘅佈置同埋 pop up。前少少呢一間呢係賣啲馬鞍啊同馬有關嘅皮具。買嘢飲我有啲口渴㗎。好啊。唔係啊，呢度賣酒㗎，你算唔算？原來呢度係買梅酒㗎，下次經過都要買先。嚟到水廣場呢邊嘅 Gentle Monster， 我妹話想買副眼鏡，所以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你覺得點啊？唔係幾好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放低啦。啊，呢副好靚啊，側邊係一扎花嚟㗎。哇！俾我睇下。我頭先仲見到副好靚㗎，我去嗰邊攞返嚟睇先。呢一副好靚啊！咁多副呢，我覺得呢副係最好睇嘅，中意佢嘅4角星。今日嚟到江南廚子啊，去慶祝我媽咪嘅生日啊！咁呢度就入去啦。好啦，好，呢個咁典雅嘅廳，行入去。影完生日相之後呢，個頭盤就係呢一個啦，桂花糖蓮藕釀糯米清炒蝦仁啊，正常發揮啦，呢個就好耐冇食過嘅東煲肉啊，餸飯一流啊，職員仲幫我哋剪開咗佢添。仲有呢個我好中意飲嘅順菜湯啊，佢呢個配咗個獅子頭，釀咗少少魚肉喺入邊嘅，所以個感覺就係有啲滑滑地。而順菜呢，好似啫喱包住咁樣啊，個口感好特別。呢個係蟹粉豆腐配咗啲果仁啊，食落去好香啊！啲果仁呢有啲點綴感，我加咗少少醋落去啊，個味道更加突出。我都係覺得加咗醋好食啲。辣椒炒牛肉，牛肉就比較嫩滑，而個椒呢有啲似日本嗰隻青椒仔。紅卜卜嘅松子桂魚啊，最中意食呢一隻啦，因為入邊冇骨啦，又好啱小朋友食，酸酸甜甜。職員仲幫我哋剪開咗佢，方便我哋夾喎。我唔客氣啦，咬落去呢，染滿晒個醬汁，而且後邊呢仲係脆卜卜嘅。紅糖年糕呢個係甜食嚟嘅，依依銀銀點啲紅糖。因為生日嘅關係啊，餐廳送咗呢個長壽麵俾我哋，係一個雞湯底有口感嘅麵嚟㗎。你睇下狗仔都食得好開心啊！咁我哋今集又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收睇呀，拜拜。